Hello，大家好，我係阿飛，歡迎收睇翻今集嘅節目啦。今集可以幫一啲準備入手中山嘅朋友啦，尤其是坦洲嘅朋友啦，可能可以慳翻大幾十萬翻嚟㗎嚇。係啦，咁就本身我第三集啦，唔係去做呢一個內容㗎，咁本身亦都已經拍好嘅。但係啦，咁就我見到啦，即係可能係上一集啦，咁我係提過下啦，坦洲唔好入手住，但係我冇去細補個原因嘅，咁所以呢，有好多唔同嘅朋友啦，有少少喺呢個位置質疑啦，咁就明白同理解嘅，咁相信呢，其實大家都會好奇怪啦，咁就無啦有個傻佬出嚟啦，話自己識晒成個大灣區啊，咁呢一集啦，喺講正題之前啦。咁啊，希望大家啦，耐心啦，用翻幾分鐘時間去聽翻我一個慘痛嘅一個嘅經歷啦。因為我作為香港人啦，咁大家都會好奇怪，哇點解十年嘅 agent 經驗啦，係啦，咁就所以我去講翻我成個嘅呢10年嘅故事俾大家嚇，我自己一個慘痛嘅一個起碼100萬。或者甚至乎可能係幾百萬嘅一個嘅慘痛經歷，去同大家去分享翻嘅。話說啦，我喺2015年啦，已經係入坑嘅，我係最早嗰批水魚嚟㗎嚇。係啦，因為咧2015年中嗰陣時啦，咁就無啦諗住係買下啲樓去投資下啦，咁所以咧就跟咗一個黑中介啦，去買咗人生嘅第一個物業啦，喺斗門嘅一個叫做春曉悅居啦，一個物業嘅呢個物業㗎嚇，咁呢個真係都比較偏㗎。跟住之後喺2016年啦8月嘅時候啦，我又入手咗第二間啦，叫做係綠亭十里香緹嘅，即係依家嘅時代都會大景啦，隔離嗰度嚇，係啦，同一個開發商嚟嘅，只不過改咗名叫做時代都會大景啊嚇，係啦，咁呢一間咧嗱。春曉悅居啦係7800蚊去入手嘅，跟住之後啦，另外呢一間啦，綠亭十里香緹誇張啦，15000幾啦去入手啊，咁我show翻一啲嘅 record 啦，去俾大家睇一睇啦，全部我係希望咧呢一集咧會 show 好多唔同嘅呢啲 record 俾大家嘅，咁亦都咧可能係會係分段咁樣啦，去同大家去講嘅，因為我希望就係即係話唔想用圖片嘅原因啦，就費事真係以為我係 P 圖啦，去作古仔去俾大家嘅。咁我而家登入翻咧我農行呢一度啦，農行呢一度，咁大家睇得清嘛？係啦，跟住之後啦。呢個就係我呢間係做 mortgage 㗎嚇，2016年大家見到啦個放款日期係啦，非常之清晰㗎嚇。咁呢間就犀利啦，蝕到媽媽聲嘅，因為咧個首期咧已經係用咗60萬，我供到19年啦，應該我諗50萬都有嘅，呢度81萬。如果我而家甩手嘅話，我仲可能要補多幾萬蚊俾銀行。因為咧個樓價唔夠啊，我呢度仲有50幾萬未還，呢度依家賣出我諗50零萬未必賣到嘅，係啦，咁所以咧加埋呢度已經咧成一個百零萬嘅一個嘅慘痛經歷啦，去 show 俾大家啦，係啦，咁所以咧我買完呢一間啦之後咧就入咗行啦，入咗行我先知道啦到底有幾偏嘅，有幾差，所以我入行之後啦，我同自己講一定要做一個好專業嘅一個嘅 agent 啊！咁另外咧，以下呢樣嘢我本身唔想講嘅，只不過咧我呢個新 channel 啦，原來我啲舊友嘅一啲嘅即係比較舊即係我以前個舊頻道啲觀眾咧，原來都碌到喎，咁佢哋亦都有去即係 WeChat 我或者 WhatsApp 我啦，去同我講翻，咦，我開咗新嘅 channel 喎，咁呢樣嘢我順手同大家講講啦。我本身其實係比較早期啲去做 YouTube 關於講地產呢一啲嘅，係啦，咁就係有3萬粉絲啦。我做咗拍嘅片唔多，不過咧真係比較多人支持啦。因為我其實一開頭咧其實講嘢真係好直好真㗎。例如啦，叫大家唔好去買肇慶西江府啊，唔好去買啲萬達商鋪啊，
亦都唔好買神灣啦。咁其實咧喺呢一度啦，一嚟咧當其時啦係一啲啦買咗嘅業主啦，透過其他人買咗嘅業主啦，亦都會去鬧我啦。咁另外啦，咁第二啦就肯定係得罪咗唔少嘅行家㗎。咁亦都收咗好多唔少嘅一啲嘅威脅嘅信息㗎。咁所以我之後咧就收斂咗，轉咗風格嘅嚇。跟住之後咧喺恒大啦，恒大爆煲前啦，咁即係準備爆煲嘅時候啦，我其實已經唔介紹住宅㗎啦。咁所以呢個亦都係我另外一個咧比較係我係覺得係驕傲啲嘅成績啦嚇，係啦，因為點解啊？冇介紹嘅話，亦即係話冇買啦，冇買嘅情況下，咁其實我一間爛尾樓我都冇買過㗎，係啦，咁就即係喺嗰期做嘅有邊啲人手上唔係揸住幾廿間、幾百間嘅爛尾樓喺手啊？但係我呢樣嘢我就反而真係冇喎。咁喺之後啦，嗰一年幾啦，我就比較少出片㗎啦，咁所以導致到啦，重新出片嘅時候個流量啦都冇以前咁多咯，因為個系統啦，即係 YouTube 嘅平台機制啦，將我判為一個非優秀嘅作者嘅，咁出親其實都好少流量㗎啦，係啦，因為真係好似我以前啦，出親片閒閒地幾千到上萬或者一兩萬嘅瀏覽量點都有嘅，重新出翻之後真係好難去上呢啲數，過千都難啦嚇，所以我只可以重新去開一個嘅 channel 從頭做啦。咁另外仲有好多啲行家訂閱晒我以前個頻道啊，咁所以我如果要好似以前咁樣輸出內容俾大家啦，自己可以從頭做起。咁所以喺呢個時期啦，就希望大家啦多多即係幫手訂閱 share 俾朋友啦，覺得好嘅話俾多個 like 俾我。咁咧後台數據好睇嘅話，自然就會平台會係咁去推薦俾唔同嘅人士，咁亦都可以幫到更加多嘅香港人啦。咁喺呢一度多謝大家先。係啦，咁另外啦，我再 show 多個戰績俾大家，關於個春曉月居嘅呢一套啊。咁呢一套啦，我係喺恒大爆。唔知爆咗煲未啊？但係已經係爆咗煲。我估即係預計啦，係會有骨牌效應啦。咁所以個市一定大跌嘅情況下，我係將呢一套啦去甩手啊嚇。咁當其時啦，你睇翻啦2021年嘅係啊。咁我太太嗰陣時都話呢一套係我哋嘅第一套房啦。咁所以咧比較係糾結啦，係啦。跟住佢呢一啲係啲銀碼啦，係啦。跟住我喺即係喺10月3號嗰陣時啦，嗰晚啦就已經咧係收咗個訂金㗎啦嚇，係啦，咁即係話嗰陣時喺度賣出咗，咁賣出嘅價啦係10,500蚊。如果咧放到依家嘅情況下啦，我諗係可能係得翻5,000-6千蚊左右可以賣出去嘅，咁所以咧即係其實咧當其時啦每個中介。好多都唔知乜嘢叫泡沫嘅，淨係知道啦個樓市點升一定升啊，又點有升，唔買就蝕嘅。但係我喺呢一期啦，我已經咧喺度已經即係自己物業都賣即係話咧去賣啦。咁十里香緹嗰一套啦，咁係我懶得滯因為咧佢要去翻香港啦，去整張咩啊家庭成員列表啊，咁我一直都冇整，所以我到依家都未有房產證。如果唔係，我喺嗰一期都已經係賣埋啦嚇。嗰一期賣嘅話，起碼我諗都有萬一蚊左右啦，係啦。咁但係去到依家咧，真係又係得翻，我諗都係6,000蚊到一方嘅咋，係啦。如果要甩嘅話，跟住講多幾句啦，就進入今日嘅主題啦。係啦，咁其實咧大家聽完晒我以上嘅自己關於個人嘅一個嘅例子啦，就知道我點解真係要去逼自己去做到咁專業啦，因為我自己都係苦主嚟嘅。係啦，咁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啦？細細個我哋讀書啦，中學嘅時候啦，讀過一課叫做《敬業與拗業》嘅，作者好似係梁啟超啦。咁所以咧，我哋香港人點解啦做嘢啦一直以嚟啦咁專注、咁認真、咁專業啦？其實可能都係受呢一課嘅一個嘅影響啦。我自己亦都係一樣啦。我專注咗喺呢一度啦，成10年啦，不停地去學好多嘅房地產嘅知識啦，去做到敬業啦。
跟住之後啦，亦都即係做埋去拗業呢一樣嘢啦。所謂知之者不如好之者，好之者亦都不如拗之者啊嘛。係啦，咁所以呢，即係其實我所理解嘅中介嘅一個嘅價值係點啊？係幫大家去打破信息差，而唔係去維護呢個價格嘅一個嘅泡沫㗎。係啊，咁所以去到依家咧，其實喺中介呢一行啦，我覺得好多人真係做到咧 everything is one，係咪啊？係啦，咁另外咧就係所謂讀萬卷書不如行萬里路啦。萬卷書我都幫大家去讀咗㗎，咁其實咧可以俾大家睇一睇啦。其實全部都係啲關於啦房地產嘅一啲嘅書啦，係啊。其實仲有一紮租賃嘅，我擺咗喺另外一度嘅，係啊，一啲其實全部啦，真係好實啦，大家賣緊大灣區嘅樓啦，但係連大灣區係啲咩都唔知，係啦，咁其實咧都幾搞笑啊！我有陣時覺得係啦，跟住萬里路，我亦都去幫大家啦去行咗啦。咁首先啦，俾大家睇翻，我唔係話為咗出呢一集而買呢一啲書嘅。咁呢個係我個淘寶嘅 record 啦，係啦。咁仲有另外嗰啲即係費事嘥時間去 show 啦。大家睇到就 OK 啦，可以睇翻21年嘅啲疫情期間冇嘢做，就會睇下書啦。跟住萬里路亦都可以俾大家啦去睇一睇啦。呢個呢，全部都係啲因為呢，我係冇喺佛山啊。跟住仲有肇慶啊等等之類嘅城市去住啦，仲有之前未去惠州住嘅，係啊，仲有東莞啊，全部啦，大家可以睇翻啦，係啦，真係呢一個呢，我係全部去幫大家去行過晒所有嘅 record， 呢一啲全部都係我個人嘅，走晒成個大灣區啊，一路碌一路碌，係咪啊？係啦，數之不盡咁。所以咧，其實大家聽唔晒我即係話咧以上嘅所有嘅即係話睇我所有做嘅呢啲嘢啦。其實大家覺得我有冇資格坐喺度同大家去 share 大灣區嘅一個房產資訊啦？係咪啊？係啦，咁大家聽唔晒我即係過往啦，由水魚變鹹魚，鹹魚再翻山嘅呢個嘅悲慘嘅一個嘅艱辛嘅一個嘅經歷啦，咁其實係咪真係幫手去撳訂閱，去 share 俾朋友，同埋俾多個 like 俾我？咁我哋正式進入翻我哋嘅主題啦。只不過我帶少咗張 memory card 入唔到地圖啊！我依家咧cut 一 cut， 我要翻去咧去攞翻張 memory card 再過嚟呢一度去進行一個拍攝嘅。好啦，咁我哋開始翻今集嘅內容啦。咁其實咧，我呢個 channel 啦設立嘅一個目的啦，都係想介紹多啲成個大灣區更加優質嘅樓盤啦，更加性價比嘅樓盤啦，俾大家嘅。畢竟啦，好多區域啲樓價已經係調整晒㗎啦。咁除咗中山、珠海啊，咁我上一集啦就同大家啦，即係咁已經係即係講開嘅話，坦洲我叫大家唔好入住，但係我冇去，即係話唔好去入場住等下，但係我冇去細補嘅原因㗎嚇。咁所以啦，今集啦特別地同大家去講一講嘅係啦。坦洲呢一度啦，其實咧依家咧目前啦最大嘅問題啦，佢個1、2手嘅庫存量真係好誇張㗎。2手過1萬套嘅應該，1手嘅話我諗應該4000幾到5000幾套係有嘅。咁所以加埋埋成預翻15000套到啦嚇，15000套左右嘅一個嘅庫存量。但係佢個去化啦，其實1、2手加埋一個月3萬人套，咁其實係有排消化㗎。咁呢一點啦係第一點嘅問題啦。第二點嘅問題，佢其實咧等陣先。第二點嘅問題啦，就係佢個1、2手嘅價差實在係太大啦。佢個2手啦，基本上7000到1萬蚊點都可以係買到㗎啦。即係我哋平時13000到16000嗰啲啦，佢個2手真係7000到1萬蚊左右可以買到啦。
最貴嘅係佳景康城3期嗰個12,000二手買到，但係佢一手講緊係20,000蚊啊。咁所以咧，我哋咧一做咧一個買嘅呢個動作，一入場其實已經係損失幾十萬㗎啦。係啊，咁其實咧呢樣嘢啦，咁就係一個珠海啦個外日嘅一個嘅泡沫啦。佢而家嘅房價咁虛高嘅情況下啦，可以話係存量時代嚇。存量嘅時代嘅一個嘅泡沫剩餘啊嚇，佢並唔係一個價值重塑啊嚇。咁點解佢基本上咧，肯定係珠海外日嘅一個嘅泡沫啦。咁其實大家回想下，個 sell 坦洲嘅會唔會同你講坦洲入邊點嚇？有咩醫院？有咩學校？基本上唔會噶嘛，係咪啊？係啊，基本上就係同你講哦。去到人工島，廣州人工島幾耐？跟住之後去拱北幾耐？去下華發商都有幾耐？再加埋去下三武有幾耐？大家回想下，係咪大概就係咁嘅情況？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咧，講真，吹到咧你自己啦，你買咗坦洲，以為你其實買咗，即係話等於自己即係住喺可能係一路之隔就係珠海嘅，就覺得真係買咗係珠海。咁其實咧個 concept 啦，真係錯嘅，係啦。跟住啦，另外啦，點解佢一手仲喺度抬到咁高啊？好似嗱日進半島嗰啲啊，即係淨係套路嘢，無啦啦懟個9000幾一方嘅一個嘅單位出嚟啦嚇，跟住之後咧就話哇依家9000幾啦，吸引成班人咁過去買啦。咁點知懟個應該係懟個1樓單位啦，或者2樓啦，佢總之就係啲低樓層嗰啲啦，就懟出嚟。咁大家去到嘅時候啦，肯定係買啲14,000、13,000，肯定唔係呢一啲價㗎。因為點解啊？你去到嗰度，你會見到嗰度有幾咁密集啦。佢低樓層嗰啲基本上個採光係點樣，大家有目共睹㗎嚇。係啦，跟住就會同你講對面嗰個係咩盤啊？華發未來會定係邊個啊？呢個我唔係好記得。話二手賣緊3萬，咁所以呢度14,000蚊、13,000嚇。低樓層嘅啲1萬、11,000、9000幾，係咪啊？係啊，咁你就會覺得大家就會覺得好鬼抵嚇，非常之抵。對面賣咁貴，咁就買咗喺呢一度啦。咁你話咧買嚟自己住嘅其實冇乜所謂，咁但係咧如果即係萬一未來要換區域，住得唔啱要換區域嘅，或者係真係急要錢要套現嘅，咁其實咧買呢一度基本上就已經蝕咗一大嚿，兼且係好難甩到手，低樓層嗰啲好難甩嚇。咁頭先都講啦，二手樓嘅庫存咁多成萬套，點解要揀佢先？係咪啊？所以大家諗下啦，做咗買嘅呢個動作已經就輸咗好多錢㗎啦，係啦。咁你話全國可以攞到好多例子啊，我哋攞啲上海、北京嗰啲啊，上海同昆山嚇，昆山市咧20公里已經可以去到咧上海嘅最核心區域啦。嗰啲上海嗰度講緊賣緊10幾萬一方，但係其實昆山嗰度講緊2萬蚊一方，二手嘅123,000左右都已經有啦。咁所以呢個外日呢樣嘢啦，咁其實咧喺樓市下行嘅時候係真係唔成立㗎嚇，只有喺上升嘅時候就有呢個炒嘅概念啦。再講啦，北京好似北京嘅話就應該係現交啦，現交嗰度啦喺北京嘅右手邊，即係東面。係啦，咁佢其實咧同東六環啦，北京嘅東六環係黐住嘅，黐住。北京東六環賣緊5、6萬，咁現交嗰個一手樓2萬蚊。跟住之後咧，現交其實20公里嘅路程啦，已經可以去到東五環嗰邊啦。東五環嗰邊講緊7到10萬蚊。咁所以你話呢個外日呢個價值泡沫啦，其實係咪真係喺依家呢個樓市帶動唔到嘅？跟住咧，我哋唔好講到咁遠，講大灣區入邊啦。大灣區最相似，我覺得就係林森呢一邊嚇，林森呢一邊嘅當其時大亞灣一線林森嘅話啦，即係基本上行路都可以行到去深圳嘅邊界位喎
係啊，即係行100-200米、200-300米咁上下已經可以入到深圳啦。夠唔夠近？高峰時期2萬到2萬幾一方嘅，仲要係講緊毛坯嘅情況下喎。咁但係啦，去到依家嘅話，一線臨深平嗰啲7000幾到8000幾毛坯價都已經可以買到，二手嘅話6-7千都已經有成交啦。講緊佢黐住嘅係坪山區，坪山區如果核心區域嘅話咧，嗰啲都要3萬零蚊，3萬幾一方，係啦。咁所以咧，大家睇下呢個外溢呢一個嘅泡沫到底有幾大？喺之前嚟講係咪啊？係啊。跟住咧，另外咧，我覺得最相似啦，中山坦洲呢度最相似嘅係個樓價，二手樓大家基本上係差唔到幾多噶啦。個價錢7000到1萬蚊差唔多，但係啦，一手樓唔同喎。一手樓咧喺惠陽大灣，點解我話調整完畢？嗰邊啲一手樓基本上都係7000到1萬，但係呢一邊坦洲要成萬幾，甚至乎去到2萬蚊喎，幾誇張啊！咁其實咧，一手同二手本身係一個競爭關係嚟嘅，尤其是個價拉到咁大啦，就會變成強競爭性嘅一個嘅關係啦。係啦，咁如果啦，即係好似嗰邊咁，其實一二手差咁1-2千嘅，咁其實我哋正常人就會考慮買一手啦，係咪先？咁所以咧，亦都可以解釋到啦，點解依家坦洲呢一度佢個二手成交高過一手？就係咁啦，二手成交200零套，一手成交100零套，咁仲有大量人喺度觀望嘅，就係呢個情況啦。一手樓實在太誇張啦。除非係我哋啲完全唔留意樓市嘅人，咁入到去就會傻更更，俾人當水魚咁劏咗啦。係啦，明唔明白成個概念啊？咁同埋呢，咁亦都唔好質疑我係唔熟坦洲嘅，大家可以睇翻我第一集。我2017年我就係住喺坦洲，坦洲咁多年嚟，去到依家要9年㗎啦。9年有咩變化？其實真係冇咩變化，不外乎係通咗啲去珠海嘅路啦。跟住同埋就係通咗1-2條定係2-3條珠海嘅路㗎咋。跟住仲有嗰啲咩坦洲快線啊、坦洲大道啊嗰啲嘢多咗嘅。坦洲快線好似都通咗㗎啦，係啦。跟住之後呢，再多。仲有就係多咗咩呢？多咗優越城咁大把啦，再多啲我都諗唔到，即係同埋就係起多咗啲樓啦，包括優越城隔離當其時優越鄉隔離全部都係綠色棚架嘅，咁依家都住晒人啦，係咪？係啦，大概就係呢啲情況冇㗎啦。咁點解啊？其實係因為中山市區喺呢一度，佢距離坦洲太遠啦，佢係根本唔會投放資源落到去坦洲呢一度啊。因為咧，政府嘅心思都好簡單，可以估到嘅。佢驚坦洲搞起咗逆珠海，珠海政府一樣啦，喺南屏呢個位置，佢都冇做啲咩大投入嘅。咁就係因為做起咗，費事益坦洲，大家都係咁嘅心思啊。所以中山政府最正常嘅，佢根本就係一定要強佢市區，佢個資源啦，基本上就係投放落去個市區嘅。跟住咧，又或者係入到去啦，火炬開發區啦，同埋就係馬鞍島咁樣呢一啲嘅即係話咧，佢會投放資源落去嘅。咁其實咧，我哋咧可以睇翻啦，好多嗰啲即係話咧啲黐住嘅區域啦，其實都係呢一啲咁嘅 concept 嘅。好似我講多個例子俾大家啦，我睇下揾唔揾到番禺。好，我哋番禺呢一度咧，佢近住順德嘅陳村嘅，咁大家咧可以睇翻啦，呢一啲位置佢基本上唔會做咩投入嘅，因為佢驚益咗順德呢一邊，咁所以番禺佢基本上係將啲資源集中晒去萬博嗰度嘅，咁亦都令到萬博而家係成功發展起啦，個樓價基本上4-5萬到6-7萬都有嘅嚇，係啦。跟住之後啦，就講完呢一度啦，咁同埋咧同大家講下啦，
同埋中山政府過往10年啦，其實都幾碌碌無為啊。佢呢10年其實喺度做緊啲咩？咁就係去炒地賣地，就係咁簡單啦。咁所以咧令到啦深中通道通咗，佢其實好多嘢都冇準備到，咁點樣承接到呢一大波嘢啊？咁所以我哋係見唔到，暫時個效果見唔到係好大嘅嚇，係啦。跟住之後啦，同中山嘅城市呢個去比啦，咁其實呢，成個大灣區係得東莞，大家可以去相比較嘅，因為呢大家都係鎮區制。大家睇翻啲東莞呢10零年嘅一個轉型，去到依家已經轉型成功啦，全部嘢低端嘅好多踢走晒㗎啦嚇，係啦，佢個 GDP 呢幾年一定係爬埋佛山頭㗎啦，因為佛山仲未轉型成功，喺度轉型緊。廣州就準備轉型成功啦，但係東莞呢一度啦，就已經係成功咗。咁中山呢一度就真係要時間去等啦，佢依家先開始準備轉型，同埋好多低端好多廠啦已經係接咗做唔到落去晒東南亞，即係越南啊、印度啊等等之類啦嚇。咁即係包括好似三鄉個我唔記得咗叫做乜牌廠啊，寶源定係咩啦？嗰度高峰時期7到10萬人左右嘅，亦都已經接咗解散咗。所以我哋三鄉去到啦，其實見到啦啲人係明顯係少咗好多㗎嚇。係啦，跟住咧就講完呢一 part 啦，咁就講啦，即係俾着我啦，假如啦我攞到咧呢個嘅買坦洲嘅一個嘅預算啦。咁嘅話就即係我會點樣買啦嚇？咁全部呢一度咧係屬於我個人嘅一個嘅觀點啊嚇，不起密插。我哋咧就我哋係理性去溝通、理性去交流啊嚇。如果俾着我攞住呢萬幾蚊嘅預算啦，咁我咧其實咧就會啦，肯定買。如果真係決定買中山嘅，入中山市區係啦。中山市區咁假設啦，你係一個真係以居住為主嘅啊，唔周圍去嘅，就咁想個環境舒舒服服嘅。其實西區、南區，好似西區嗰啲有嘅項目比較好嘅公園四季啦，公園四季呢一個，咁就注意翻唔好買靠近啲嗰條深澳高鐵嗰啲嘅棟數，咁就 OK 啦。南區嗰度遠洋天柱啦，因為南區呢度遠洋天柱除咗佢我諗應該行路可以行到去天虹商場之外啦，咁佢另外咧亦都啦，如果揸車嘅話7分鐘都已經可以去到利和嗰度啦，咁所以嗰邊咧亦都呢個預算係買到嘅。咁如果俾咗我真係再絕啲嘅，我真係攞住呢個預算，我直接去金鷹半山花園啊，係啦，金鷹廣場嗰邊啦，直接買二手應該都買到嘅，1萬零蚊嚇。咁或者依家一手，如果佢清金盤嘅狀態下，可能都係入到手嘅，係啦。跟住之後啦，如果再買嘅，即係我可以等耐啲，等啲配套成熟嘅，買埋入去睇下。旗杆新城入邊啦，保利啊，咁同埋個108嗰度仲有冇啲咩貨啦？有嘅都可以考慮下，係啦。跟住之後啦，其實買坦洲好多都係中意，因為中意珠海，想享受珠海嘅配套啊嘛。咁如果你話咧萬幾蚊，甚至乎2萬蚊啦，佳景康城3期啦嚇，或者係萬幾蚊嘅，我真係我會咧係。唔好意思，我女喺度睇緊啊，佢放學落咗嚟揾我，係啦，所以搞到有少少分心，講得唔係咁好啊嚇，係啦，咁就啱啱講到啊，係啦，咁因為大家啦係中意啦珠海啦，咁先至會買坦洲啊嘛，咁即係我真係可能我會係加多少少預算，大家真係去睇下華發珠海灣，珠海灣呢度一嚟佢係4代住宅，二嚟佢個產品。真係比起坦洲入邊嗰啲係優勝太多啦！講緊嘅萬尾到2萬1左右啦，已經有交易可以買到啦。咁大家記住去睇一睇。同埋嗰邊有發展前景啊嘛，坦洲真係冇發展前景嘅。咁嗰度咧，如果個深珠橋真係駁埋落去啦，咁即係話咧駁取啦，要起啦，咁其實咧個樓價
一定冇得輸先啦。係啦，咁同埋咧就係同大家講下深珠橋啦，我個理解啦。嗱，依家咧其實虎門1、2橋啦，係已經係起咗，虎門大橋一早有啦，虎門2橋通咗啦。跟住之後，依家呢一邊咧仲起緊條係獅子洋嘅通道嘅，係啦。咁呢一度大家可以睇翻啲東西連接。咁呢一度如果係呢一邊咧係有條深中通道喺度啦，已經通咗。呢度係港珠澳嘅，但係呢一度咧係真係一個好大嘅一個 gap 位啊，係咪啊？咁所以咧深珠正常都一定政府嚟計啦。佢真係想做粵港澳大灣區，佢呢一度一定係會博取嘅，咁所以咧呢一邊會有個前景喺度啦。咁另外可以選擇嘅，咁大家識十字門啦，係咪？聽得多，但係可能嗰度第一個一貴啊嘛。但係有冇諗過喺嗰度係買二手啊？1萬尾已經可以有交易㗎啦。喺十字門呢一度，我唔講，大家知唔知啦？係啊。咁其實我哋係可以係加多少少預算咁樣換入去呢個區域，而且佢一手價2萬幾3萬啦，係我講緊唔望海嗰啲啦嚇。咁其實我哋1萬尾可以入到手，咁其實我哋個我哋個風險係咪細咗？係啊，我哋個即係係咯，即係我哋即係假設啦，佢點樣跌，我諗即係嗰個區域都唔會點樣跌到落去㗎啦。係啊，咁其實係咪等於係冇咩風險嘅情況下，我哋已經可以入咗一個好嘅區域啊？咁當然啦，嗰個區域啦，個個都講到幾好啦，咁有少少缺點啊，我唔知大家有冇聽到啦？有冇聽過應該話？咁就嗰度咧，我係覺得咧，啲路真係比較窄。如果佢嗰度咧係真係密密麻麻好多住宅嘅，當呢個入住率上嚟嘅時候啦。我驚嗰度係會塞車，呢個第一點啦。第二點啦，我相信咧出邊都冇人可以講到啊。嗰度係缺一間醫院嘅。如果醫院嘅話，佢之前本身係去規劃係有學洲嗰度會整間醫院，就係俾十字門同埋保稅區呢一啲去用嘅。但係咧學洲已經冇咗啦，係啊。咁所以咧依家咧佢如果最近嘅醫院啦，嗱唔好講明德嗰個2級醫院嘅。咁應該就會係珠海第3人民醫院，咁大概個都要差唔多8、9公里左右，8、9公里嚇，個車程10幾分鐘唔塞嘅情況下，係啦。咁呢個呢，就係呢個片區嘅缺點，其他冇咩問題，個環境幾靚啊，又近海又近澳門啊，過拱北其實又快過港珠澳，亦都快啦，好暢通嘅，好多嘢樣嘢都好啊。咁華發。商都1、2、3期啊，再加埋嗰啲另外係咪中海嗰度有個商業啦，再加埋好似時代保利中環廣場嗰啲啦，亦都有個商業啦，加埋好似嗰度連續有5個商業㗎，印象中係咁上下啦，係啦。咁所以啦，我哋呢嚿錢其實係可以咁樣用。一係如果真係要入坦洲嘅，睇二手或者想買一手嘅，等佢個價，我覺得。一定係會跌落嚟嘅嚇，咁呢個係我自己嘅一個嘅個人觀點啦，我希望可以幫到大家，係啦。咁今集啦個內容啦分享到咁上下啦，咁就冇咩其他嘢分享啦。咁如果啦大家啦有啲咩嘢想問嘅話啦，咁可以係評論區留言啦，係啦，出多啲題目俾我，可以出下啲節目啊嘛。咁好似今日咁樣。係咪？係啊，咁就唔使成日我諗到頭都爆啊嚇！咁另外嘅話啦，咁就係覺得講得好嘅，訂閱下 share 俾朋友，俾翻個 like 俾我嚇，支持創作，支持下，係啦，支持下小弟嚇，做一個新嘅 channel 嚇，多謝大家今集咁耐心嘅收睇，下集再見，拜拜。